12個月幫你儲齊，唯一爭嘅就係鑽石，即係冇理由擺粒鑽石落去啊，係咪？當然啦，我哋唔係話冇，不過就得鑽石沙。咁鑽石沙就擺唔到落呢個格仔度，佢會跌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係睇下啦。由1月琥珀、紫水晶、海藍寶，我就喺4月度擺咗閃靈鑽。我哋真係紐約美國嘅閃靈鑽，祖母綠、珍珠、紅寶石、橄欖石、藍寶石、碧璽、黃水晶、綠松石。咁呢度咧就係12個月份㗎啦。咁你自己想補4月嘅鑽石，你可以問我哋嗰個鑽石沙係大概點樣咯。嗱，咁呢度就有一個木盤，下邊有一個鐵盒，咁就係一盒。咁如果你想送俾朋友嘅，咁當然係可以幫你加少少裝飾。好啦，拜拜。